而家我去咗個舊公園度，本身今晚落嚟呢係諗住講下一個題材，就係點解要拍 YouTube。咁我覺得自己係一個 I 人嚟嘅，點解作為一個 I 人要拍 YouTube 嘅？跟住落到嚟見到好多寵物啊，跟住勁得意啦，咁心諗不如影狗好過啦，好過自己講咁多嘢。頭先影咗一輪狗啦，咁而家都落到嚟就順便講埋點解要拍 YouTube。一開始就淨係為咗釋放電話嘅 storage。喂，即係你見我以前啲攀石片都係影自己背脊啫嘛，咁冇所謂啦，擺出嚟咪 public 咯。因為攀石有啲題目呢，其實係全世界都通行嘅，咁其他人可以睇下你點爬，跟住就用你嘅方法去爬咯。咁所以都有機會係俾人 search 到啲片嘅，咁即係作為一個分享咯。咁單車方面呢，一開始因為啲攀石片其實都幾年前㗎啦，咁點解單車又要繼續做返呢？就係大概2-3個月前啦，就發生咗啲事啦，咁我覺得想有個平台可以自己發聲。咁作為一個 I 人，其實覺得唔需要講嘢啊嘛，即係我都唔需要同呢個世界去 connect。但係跟住我發現原來自己都有呢個需要，尤其是當發生咗個意外之後啦，咁個意外令我覺得其實隨時即係可以死嘅喎，即係呢刻落街唔知會唔會就發生啲咩事，可能就會死嘅啦喎。咁如果你係單車友啦，咁可能你都見到早1-2個月啦，咁中國大陸有場公路賽road bike 嘅比賽啦，咁炒車啦，即係炒咗一大堆串燒咁樣撞埋一齊啦，咁好似當中有2個人係死咗。咁我睇翻啲相，即係又係啲相真係聲啦。咁有個係有個炒車嘅人，佢又係身體扭曲晒嘅。咁我都諗翻起自己個單啦。咁我覺得其實嗰次都有機會係即係會死咁樣咯。即係如果跌得衰啲嘅話，咁所以既然都會死咯，咁仲需要怕啲咩呢？咁都唔需要顧及啲咩面子啊，或者有咩咁樣放唔低咯。即係唔需要放唔低面子咯。咁有咩想講就都可以講。始終呢啲都係一啲個人感受嘅嘢啦。咁冇咩特別啦。咁對於其他人嚟講，其實都唔在乎啦。咁唯一最在乎嘅都係我自己啫嘛。咁同埋都想做翻即係記錄生活啊。相信好多人都會咁講，點解要拍 YouTube？第時可以睇翻咯，咁反正又免費嘅，擺上 YouTube。平時有啲咩講都係可能同一個朋友講，同身邊嘅人講。咁但係你擺上 YouTube 反而可能仲多人睇喎，咁起碼都有幾個人睇啦，甚至再多都有。所以咧，我係因為發生咗呢個意外，即係覺得隨時唔知邊日都會死啦，咁我先會咁樣。即係繼續拍落去咯。咁好似講得好唔開心咁啦，但係其實今日都有發生咗3件好開心嘅事嘅。咁係咩呢？咁今日呢，咁啱我就去咗香港島嗰邊啦。咁去到香港島之後，件事其實好快做完㗎啦。咁我今日又得閒啦，咁順便咧就去咗送外賣，即係步兵咁樣啦。咁第一單咧，我喺中環啦，佢就俾咗個孖單我喎，幾好彩。咁即係喺中環嘅2個餐廳都，即係2間餐廳都係中環嘅，咁就拎個外賣，跟住就去2個人嘅屋企，咁啱都係上環。其實係算好彩㗎，因為正常
咁你行一次就得一單，但係我同樣嘅路程呢，就有2單咁樣咯。咁樣聽落去好似冇咩特別。跟住第二件比較好彩嘅事呢，就係有一單喺 IFC 有間餐廳度攞一個 meal 啦，即係攞一樣嘢去送去西營盤嘅。跟住咁啱間餐廳呢就收唔到個訂單喎，咁查咗幾次佢都係咁講，咁佢又好似解決唔到咁我咪經過 app 去打俾個客問下佢係咪你取消咗啊？跟住佢話唔係喎，咁我咪話咁我再同餐廳溝通聯絡下啦。咁餐廳佢過一排之後，佢好似又揾得翻個訂單，咁佢就開始整啦。咁我又覆翻個客啦。咁之後我就攞個訂單送俾個客，咁跟住俾完佢之後，佢又俾咗10蚊貼士我咯。咁我都覺得好開心，因為通常即係送外賣呢啲明碼實價咗啊嘛，咁人哋已經覺得我已經俾貴咗噶啦嘛，咁通常都唔會有貼士嘅。咁呢個情況其實佢淨係買咗1個 set，咁佢都俾咗10蚊貼士我，咁我覺得好開心咯。咁第3件事呢，今日第3件開心事就係咁我到傍晚啦去買餸啦，咁喺超級市場度揀緊要邊碟啲燒肉、叉燒啊、鴨啊嗰啲呢，咁揀緊要邊碟已經係今日特價嘅嘢嗰陣時呢，入面個姐姐行出嚟同我講話俾晒3盒你啦，跟住我話吓咁好，跟住佢將3盒搭埋一齊準備俾我咁樣啦，跟住我話你3盒俾晒我收翻一個價錢15蚊，跟住佢話係啊，因為我都收工咯，咁我係咪都要俾人嘅？不如俾你啦。咁跟住佢就攞保鮮紙將3個包埋一齊，即係等我可以喺出面嘟，就係嘟1盒咯。咁但係其他嗰2盒呢係仲貴過15蚊嘅喎，分別都。跟住佢仲一路包一路同我講話，呢個比較多油㗎，你翻去煮菜呢好食嘅，不過你攞啲水沖下佢先，可以少啲油咯。咁我覺得勁好彩咯。其實係生活呢啲小事，即係要珍惜咯，好老生常談嘅嘢。即係有陣時遇到啲好重大嘅事，先會覺得啲小事值得珍惜同埋開心咯。因為平時真係麻木晒，日復一日咁樣都唔覺得有咩特別。即係有陣時見到你出面睇落，好多人好似一個成功人士咁啦，但其實佢好似唔係特別開心咁嘅。即係可能太比較咯，咁佢好成功啦，但係佢又會比較返其他仲成功嘅人，跟住就覺得唔開心咯。好啦，咁今日講到呢度先啦，啲狗都走晒，呢邊嘅狗。